大家好，我係 Athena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嚟講講數學。大家知唔知數學呢科其實好古老嘅？佢唔係突然出現嘅，但係因為人類有需要，先慢慢發明出嚟嘅。好耐好耐以前，人類要兩樣啦，或者分食物啦，佢哋要知自己有幾多嘢。咁最開始嘅數學就係點數，即係一隻綿羊、兩隻綿羊、三隻綿羊咁樣數落去。喂，唔好瞓覺喎，唔係數綿羊瞓覺喎。之後人類要起屋住，又要分田地，佢哋就要知塊地有幾大，間屋有幾高，所以佢哋要識得畫正方形、三角形，要知點樣起屋先夠穩陣。呢個就係幾何嘅開始。仲有以前嘅人要耕田，就要睇住天氣嚟做嘢，春天要播種，秋天要收成，所以佢哋要識得睇時間。於是佢哋就望住月亮同星星，整咗日曆出嚟。所以數學唔係為咗考試先有嘅，佢係為咗幫人類解決生活上嘅大問題。所有嘅數學都係由呢啲簡單嘅事情開始㗎，所以唔需要覺得數學太複雜。只要我哋愛上數學，佢就會變成我哋最好嘅幫手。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視頻見，拜拜。